Hello， 大家好，我係 Jason， 你係睇樓 partner 啦。今期我哋嚟到中心西區嚟睇公寓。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公寓又細又貴，好地嗰啲咧又喺郊區比較偏，總之覺得買公寓好唔抵。但係咧，我哋今期嚟到公寓咧，佢唔單止係市區正宗交付，配套齊全，佢更加係買一層送一層。最重要嘅係佢嘅價錢先至38萬，冇錯啦，佢就係時代小滿。時代小滿位於中心西區嘅彩虹片區，係由時代中國打造嘅商業公寓，以高品質、高回報率、低總價吸引咗好多業主買家。最細嘅戶型係30平嘅兩房複式公寓，純屬城區，區域高升值空間。自住或者投資都可以嘅，唔限購唔限對。我頭先查咗一下，佢嘅租金都係嚟到1600到2200之間，佢回報率咧相當於係5%到7%，呢個係屬於非常高啦。咁話咗咁多啦，我哋就準備嚟睇下呢個38萬嘅複式公寓究竟係點嘅咧？咁就跟住我嘅腳步，我哋一齊行啦。上到5樓出電梯就可以睇到呢個牌寫住公寓係可以託管嘅，即係你買完呢個公寓之後咧，可以幫你租出去，日租同埋月租都有，每個月俾翻你個租金，幫你打理搭配之類嘅，仲送埋你15日嘅免費入住。具體嘅咧可以聯繫呢個電話。跟住我哋就嚟睇呢個示範單位啦。而家剩低最瘦嘅咧就係5層、6層同埋9層，呢一個就係佢嘅整體空間啦。入門口呢個電子指紋鎖就係夠標嘅，30平嘅房，廚房區域都唔細喎，抽油煙機同埋呢個長櫃都係夠標嘅。入門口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衛浴間，呢度仲有一個位可以擺個內嵌嘅雪櫃。客廳個空間還可以啦，擺沙發、餐台都足夠嘅。最令人意外嘅係呢個30平空間，居然可以做一個小陽台，可以擺低一個洗衣機、晾衫。呢度係東北向。面向嘅係金沙路內部嘅老城區同埋時代中國嘅1期、2期。樓下就係內部路啦，食嘢買嘢落去都好方便嘅。跟住我哋行樓梯去到2層，係贈送嘅面積。1層同埋2層係總高有4.5米，所以2層嘅總體都唔會好低，可以做成休息區域噶。出邊呢個區域咧，可以做成個臥室。擺張1.5米嘅床同埋書台都足夠。呢個位咧兩邊都可以擺一啲內嵌嘅衣櫃，合理嘅運用嗰啲空間。一邊嗰間房對住窗做咗隔檔，到頂嘅衣櫃同埋牆嘅台面，空間利用到極致，做成一個舒適嘅主人房空間。38萬就係攞低呢套細節滿滿嘅複式公寓，唔知先生或者靚女中唔中意呢？時代小滿其他最瘦嘅房間戶型其實都大差唔差嘅，都係複式雙層，只有朝向嘅區別。比如話呢間就係西南向嘅，面向嘅就係我哋嘅105國道啦。呢條國道貫穿多省，甚至可以通向北京。另一個終點就係澳門啦。西南向嘅光線都係充足啲，但係對住條路可能都會有啲噪音啦，就睇你點取捨啦。呢度嘅公寓都可以裝上投影儀做民宿出租，小成本換長期投資嘅穩定都係唔錯嘅。好啦，咁我哋睇完呢個公寓啦，我哋睇到公寓嘅品質其實都幾唔錯嘅，但係佢賣點咧唔單止係佢公寓嘅品質，更加係佢啲周邊嘅配套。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嚟行一下佢周邊嘅配套究竟有咩嘢咧？呢條路咧就叫做金沙路，我哋可以睇到呢附近咧都有好多嘢食嘅，有燒烤啊、便利店啊，仲有呢個甲魚雞煲啊、脆皮烤魚啊。比如話你要去到嗰個石岐食嗰個乳鴿啊，或者食嗰個脆肉丸啊，其實行到出邊真係好快嘅，都可以直接到嘅，因為呢邊都係屬於中心嘅市區嚟嘅。我哋可以睇到呢邊呢啲底商啊，有網吧、有便利店、咖啡店啊，咖啡店都有。我哋而家睇嘅呢個係屬於佢公寓嘅底商嚟嘅。就係佢樓下都好多嘢賣嘅，好多嘢食嘅。我哋行呢邊睇下，你去睇呢邊嘅。呢邊呢條路就係金沙路啦。金沙路對面都好多嘢食嘅。平時你如果企喺呢度嘅話，食個嘢都好多選擇嘅。貓菜啊、螺螄粉啊，
快餐啦，仲有呢邊呢個炸雞啊，都係我哋時代小滿呢個自製嘅一個大箱一個配套嚟嘅。啊，各種嗰啲飲嘅嘢，大叔茶檔啊，奶油蛋糕之類嘅，就係我哋呢個公寓可以睇到係非常之高嘅，有10幾層高啊！仲有樓下呢啲都有啲診所啊，診所同埋我哋嘅正常嘅快餐啦，木桶飯啊，仲有呢個麥雪冰城啊，就係港人係最愛啦！我哋睇呢個價錢，哇，2蚊、4蚊、6蚊，睇唔睇到？2蚊、4蚊、6蚊，呢啲價錢真嘅係25年而家可以用到嘅價錢咩？燒烤呢啲都係夜晚先至可以嘅，就係我嘅合家歡、螺絲粉，全部都係樓下大箱，都唔使叫外賣啦。平時如果企喺呢度嚇，直接落嚟食嘢，多種選擇。OK 啦，咁我哋呢個樓下都有好多停車位嘅，比如我哋入邊嘅呢啲停車位咧，就係我哋地面停車位嘅話，佢200蚊一個月。同埋嗰邊咧就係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啦，就係400蚊到450一個月啦。不過如果你臨時停車嘅話，呢個路邊都可以停嘅，呢個就唔使錢啦。如果你開電單車嘅話，呢邊都有電單車嘅位俾你停嘅。咁出邊咧就係我哋嘅105國道啦。105國道嘅話可以去到其他嘅城市、其他地方，所以交通都係好方便嘅。咁我哋而家就除咗大箱咧，我睇下啲周圍附近仲有咩嘢咧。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呢個嘉信百貨，就係我哋樓下啦。我哋睇下左邊呢個，就係我哋嘅時代小滿呢棟樓過嚟呢個嘉信百貨，哇，5到100米喎。平時喺度購物啊、買嘢啊，都好方便嘅。我都有睇到呢邊嘅路啊，雖然話唔係好新嘅，但係佢係屬於一種比較老城區嘅感覺啦，就比較有人間嘅煙火味啊！呢邊仲有個幼稚園，如果你有嗰個教育需求嘅話，呢邊都可以選擇嘅。呢邊係少立北京口鴨早餐店啊，早餐店喺呢度。我哋順便睇下嗰邊啊，我哋睇到啦，成條街除咗我哋頭先行喺呢邊，至少呢邊成條街都好多嘢買嘅，全場3蚊5，哇！3蚊5喎。OK， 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市場啦。哇！呢個市場就係我哋最近嘅一個市場。如果有煮飯需求嘅話，呢邊就可以最後嘅選擇啦。呢個市場叫做廣義新鮮超市，農產品啦。呢邊真係市場嚟㗎，呢個叫沙龍市場啦。我哋入去睇下沙龍市場，買菜。可以買到各種我哋生活需求嘅菜啊！如果平時想煮飯嘅話，呢邊就係我哋最近嘅選擇啦。唔到200米咋，係有雞有肉有海鮮，各種水果新鮮超市。轉一圈睇下呢個，到處都係呢個批發部新鮮超市，農產品水果。呢邊啦就係我哋最近嘅一個市場啦，沙龍市場200米咋。有煮飯需求嘅話，呢邊好近，行過嚟。十分之方便啦，人流車流都幾多嘅，因為呢邊都比較多本地人喺呢度企住嘅。如果你覺得呢邊仲唔夠你嘅購物需求嘅話，咁你可以去到嗰個附近更加商業化嘅地方，比如話萬象會啊，仲有我哋準備規劃中嘅萬象城啊，仲有我哋嘅大聖新都會，哇！嗰啲地方都會更加符合你嘅取購需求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就係我哋周圍100-200米嘅購物需求啦。同埋我哋頭先後邊嗰啲就係我哋市場區域。咁我哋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夜市區域啦。有好多中心美食都可以食到嘅，比如話我哋乳鴿啊、脆肉丸啊、烤肉啊、小龍蝦啊，哇，全部都有嘅。所以生活美食享受全北無。OK， 我哋行下呢條美食街，睇下咩嘢。有雞煲，有牛肉火鍋，仲有燒烤、小龍蝦。喺呢邊嘅價錢真係幾平嘅喎，小龍蝦99蚊，新筋啊，心筋99蚊，清遠雞38蚊一隻喎。牛雜火鍋，嗰邊仲有豬肚雞、殺豬粉、通煲。
咁好多準備喺呢度買公寓嘅香港客人會覺得話呢度去到香港究竟方唔方便咩？咁肯定係方便嘅。我哋啱好而家6月10號啱好開通到一個港澳嘅巴士站路線啦，可以睇到。微信公眾號搜龍利直通巴士，選擇中山到香港，選擇沙龍時代尾層，行過去300米，可以去到香港嘅旺角、尖沙咀、荃灣、屯門等等。一日多班車次，具體去睇嗰個小程序嘅班次表。單程先90蚊，非常之方便。從時代小滿揸車去到中山北站只需要15分鐘，從中山北站去到深圳北站又需要1個半鐘，深圳北站直達香港嘅西九龍又只需要25分鐘，全部嘅揸車時間加上換乘嘅時間就係3個鐘左右啦。坐船嘅話，從時代小滿揸車去到中山客運口岸只需要半個鐘。然之後咧，坐船去到香港嘅中港城碼頭都需要65分鐘，全程2個小時，非常之快。當然你都可以自己揸車去到深中通道，直達香港嘅東部，例如中環、灣仔，油費加上過橋費咧，差唔多300-400蚊，耗時都係2個小時啦。呢啲就係時代小滿去到香港嘅各種方式啦，大家可以對比一下，暫停睇一睇。OK 啦，咁我哋就行完呢個時代小滿100米周圍嘅配套啦，食嘅有，買嘅有百貨啊，仲有我哋市場啊，仲差咩咧？當然係玩啦。咁我哋就準備去到我哋嘅中心城市名片之一嘅華僑城歡樂海岸噶啦。咁我哋都有專車接送嘅，嚟啦！只要你去睇樓，我哋免費專車接送，送你睇全部地方。OK 啦，咁我哋就用咗10分鐘嚟到呢個華僑城嘅歡樂海岸啦。呢個就係我哋最近嘅一個中心城市名片嘅一個遊樂場啦。如果你平時想帶埋啲細蚊仔啊一齊嚟呢邊玩嘅話，都係好方便嘅。同埋你嘅屋企人啊，而家入嚟都唔使門票嘅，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我哋可以睇下佢呢邊有咩可以玩嘅。呢邊個全景圖。佢入嚟唔使門票，但係佢要單次購買嗰啲娛樂嘅，譬如話過山車啊，即係過山車咯，長江號，即係海盜船咯，飛行塔。你哋睇下有咩嘢啊？但係呢啲玩嘅嘢都係40蚊、35蚊、20蚊左右嘅。呢個細蚊仔比較多嘅，但係仲有套票添。套票嘅話，一個大人一個細蚊仔195蚊。如果一個大人自己嚟玩嘅話，150蚊；細蚊仔嘅話75蚊。去玩嘅嘢真係好多嘅。我哋睇下呢個圖，呢個面積都係算幾大啦。我哋而家都喺呢個彩虹橋呢邊啦，入嚟呢個廣場，跟住就行到呢個銀河廣場，嚟到個布樂廣場，嚟到呢個奇遇廣場，成個廣場都行埋，行完佢。你買嗰個套票或者單次遊玩都可以嘅，多種選擇。如果係我嘅話，可能會比較中意單次遊玩多啲啦，幾十蚊。可能我玩嘅項目唔係好多嘅。呢個好似個跳樓機啊，整體睇起嚟比較新。呢邊仲有個木房餐廳啊，入場免費嘅，所以如果入嚟行下街影下相，其實都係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可以影相啊，嚟影個相聽啊！到此一遊。喺呢邊仲有個叢林探險，細蚊仔玩嘅碰碰車喎。不過今日係屬於工作日啊，所以冇咩人，同埋個天氣比較細啲。平時週末嘅話，可能人比較多一啲啦。整體嘅話都係好新嘅。呢邊虛無幾類啊！鏡子迷宮。仲有麥當勞喎，呢個麥當勞咁得意嘅，成一個部落嘅感覺。因為呢邊嘅主題嘅話就係部落聯盟啦，所以呢邊全部嘅風格都比較似嗰啲原始部落嘅感覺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海盜船啦，佢叫做長江號，喜茶都有喎。呢個就係我哋嘅咩冠心車啊，亦即係我哋嘅過山車啦，40蚊其實可以玩一下嘅，但係我唔玩呢啲嘢啦。
個恐高啊！咁而家嚟到下一個主題啦，叫做寓言物境啊，炸串喎，風鈴塔。飛艇旅行，如果你咩都想體驗嘅話，買張套票啦，195蚊帶個細蚊仔過嚟玩。但係我哋另外一個入口啦，其實我哋行一圈過嚟，行咗差唔多10分鐘左右。呢個樂園啊，遊樂場啦，唔係算好大嘅，但係佢都係算幾有新意。配套食嘅嘢都好多嘅，咁呢個有個鬼屋喎。為咗去體驗一下嘅，我唯一有興趣嘅可能就係呢個啦。我哋兜翻轉去，翻到我哋嘅停車場。我哋從另一個角度睇下我哋嘅寬心車，又係我哋嘅細型嘅過山車啦。又叫咩啊？9轉18彎跑馬場喎！哇，呢個真馬定假馬？呢個係真嘅馬定係假嘅啊 ？Hello， 哇！真係可以騎馬噶，嗰個細隻嘅，我想騎嗰個細隻嘅。點叫啊？馬點叫噶？哇！係佢都唔理我嘅。多少錢來着？2圈啊？2圈，大馬小馬都一樣嗎？對，都一樣。啊，50蚊2次喎，2圈50蚊，老闆報銷，老闆報銷嘅我就騎上去啦。算啦，下次嚟啦！你哋下次可以嚟體驗一下噶。如果你過去睇樓嘅話，我帶你過嚟玩，我俾你報銷噶。OK 啦，我哋兜兜轉轉嚟到一圈啦。呢邊就係我哋嘅遊樂場嘅湖景啦，同埋啲草坪啊。入嚟都唔使門票嘅，其實你攞個帳篷過嚟搭喺呢個露營都好好噶。Coco 都有，仲有我哋嘅上邊係嗰個咩旋轉木馬係咪？好似係旋轉木馬喎，還可以啦，整體睇起嚟還可以啦，項目夠多，仲有一啲比較特色嘅嘢，比如嗰個騎馬，我而家仲好想去試下嘅。如果你全部項目都想玩嘅話，195蚊一個帶人哋個細蚊仔過嚟玩埋成日都玩得晒啦。行得攰嘅話都可以租車喎，60蚊半小時，個熊貓車細一啲嘅都40蚊咯。但係其實都行都可以嘅，十幾分鐘可以行完啦。咁我哋而家就成個遊樂園要睇完啦。呢個就係我哋時代小滿嚟到呢邊10分鐘可以玩嘅一個遊樂場啦，最近嘅一個遊樂場啦。OK， 咁如果你覺得購物喺時代小滿嗰邊仲唔夠嘅話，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出發去另一個更加高級一啲嘅商業中心啦，俾你更好嘅購物體驗啦。咁我哋而家就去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萬象匯啦。我哋睇到，從時代小滿嚟到呢邊嘅話，其實都使用20幾分鐘咋。呢邊咧就係屬於中心式旗區啦，佢係一個市中心嚟嘅。周邊嘅老城區配套可以睇到，哇，車水馬龍啊，真係好多啊，好熱鬧嘅。大部分中心人選擇喺呢個區域嘅話，都比較嚟㗎呢個萬象匯比較多一啲嘅。因為呢邊嘅購物體驗啊，肯定會比出邊嘅其他地方有好多嘅，好多嘢，其他嘅嗰啲老城區都係冇嘅。所以咧，我哋而家都準備入去睇下萬象匯啦。OK， 我哋而家就入去啦。呢個係主層啦，亦都係地下層啦。因為佢呢個萬象匯嘅話，佢有兩個層嘅，主層同埋一層。購物買衫啊，美食。玩樂啊，睇電影啊，呢邊都係最好嘅選擇嚟嘅。同埋人都幾多嘅，大家過嚟購物體驗嘅話，都方便咗好多。我哋從呢個主層往上睇下，佢係分咗4層嘅，2層、3層、4層都有各種美食嘅。佢呢個裝修睇起嚟都比較頂級嘅，唔會好似嗰啲細嘅商場會咁老嘅配套。呢邊咧平時都會搞好多活動嘅，有時都會搞啲明星過嚟路演啊之類嘅。睇下佢哋有咩嘢店啦，哇，好多排嘅一啲服裝店啊，仲有一個食品嘅
美式嘅59蚊、69蚊，哇好平喎！食牛肉嘅 B1 超市精品零售，我 B3同 B5啦，但係我哋停車場啦，停車好方便嘅。2層嘅話，可以睇到係嗰啲服裝啊，3層係我哋影院啊，4層咧就全部係食嘅啦。出邊呢度仲有一個廣場喎，呢個廣場都好多嘢食嘅喺出邊。比較呢個 cheese 蛋糕、茶教星球，呢度啲係同呢個羅森喎，左邊呢個羅森睇下，同埋呢個河馬先生都可以去到負1層可以睇到嘅，各種飲料店嘅白茶機、查理一世。DQ。OK 啦，咁我哋睇完萬象匯啦，當然啦，時代小滿20分鐘嘅商圈唔止呢個萬象匯同埋華僑城啦，仲有我哋嘅沙龍1+1啦、大信山都會等等商圈，總之係非常之熱鬧嘅。自住或者投資都係可以嘅，投資嘅話1000幾2000蚊租出去以租代供，其實回報率都係好高嘅，我覺得仲係幾唔錯嘅。38萬就可以體驗咁樣嘅一個複式公寓樓，咁樣嘅交通配套，咁樣嘅商圈，你覺得抵唔抵呢？你覺得抵嘅話，可以添加我哋聯繫方式，我哋帶你免費睇樓，仲送你各種睇樓福利，免費專車接送。呢度 Jason，你嘅睇樓 partner，我哋下期見啦！